姐姐你好，好先生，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叫Irene Aprilia，你啱唔記得水啊？我今年29歲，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。結咗婚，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小朋友，幾多個？而家2歲，一個，係一個小朋友，係啊， 2歲。係。如果你去香港追，邊個照顧6個小朋友？有媽媽、爸爸同老公。同老公。係。如果你掛住你個小朋友，你點做啊？我電話。你電話俾佢。OK。我問你啊，你之前喺邊度做嘢啊？來啊！你之前喺邊度做嘢？我之前試過做嘢喺香港2年，照顧小朋友3歲。係香港喺邊度啊？大圍。喺大圍。係。照顧小朋友3歲。係。幾多年啊？2年。2年。滿約。係。Finish contract。係。OK。喺嗰度邊個買餸啊？我咁。你自己。係。邊個煮餸啊？我自己。你識煮咩餸啊？我識煮蒸魚、蒸雞、婆當炒菜。婆當炒菜。係。2年喎。係啊。番茄炒蛋。蒸排骨。係。識唔識整啊？蒸排骨。識啊。炆排骨。我幫婆婆幫我。OK，你同婆婆煮餸。係。OK，明白。你喺度係學校，而家係學校有冇學煮餸？有啊。有。OK，你有一定學多啲喎。廣東話多啊。係。有一定學多啲啊。係。OK，我問你啊，你識唔識沖奶俾小朋友飲？我識。而家你話俾我睇點做啊？OK，唔該。等我一陣。OK。我洗手先，跟住我俾熱水10 ml。係10 ml。OK。跟住俾熱凍水2年。20 ml。OK，唔使咁長啊，慢慢講啊，冇問題啊。跟住俾奶粉。奶粉1個。OK，跟住咧。煮下，跟住俾少少熱。熱唔熱？係。OK，明白。OK，我幫你揾顧住啊，你一定學多啲廣東話喎。OK，得唔得啊？得。好啊，唔該晒姐姐，拜拜。拜拜，先生。